好搞笑地，我哋行呢度，跟住行翻1個鐘頭翻轉頭。講翻琴日嗰單嘢啊！跟住佢就喺度好瞓喎，唔係啊，佢唔想問嘢啊，我要安排。好得意啊！肥啲啲啊！錄緊嘢咩，老公？啱啱錄咯。我喺度講，我話1個鐘頭行過嚟，跟住再1個鐘頭行翻轉頭。好，繼續。係啊。喺度無聊咁樣喺度唔知做乜鳩。好撚攰咯，屌！你而家明白點解我時同你講唔好咁 care 佢哋真係。明白。如果踩單車就 OK 嘅，呢邊踩天 OK 嘅。我先講句啊，落車啊！落車啊你，俾我揸啊你！咩 GTA 啊？扯人落車啊！哇！直升機。唔係啊，即係做朋友咧，佢完全兩個唔識做朋友嘅。如果正常同啲喺嗰度見到佢嘅，喂，嗰度可以行得翻轉頭啦，我睇住佢咁。好搞笑！你有冇發覺我姊妹啊？成日好中意用佢樣嘅咧，你留意下。即係譬如我哋講一堆嘢出嚟或者成咧，我哋都會係啊，係啊，啱啊嗰啲咯，呢啲咯。你睇佢兩個自己就攬住佢，都冇理我哋我哋3個。係咪先？你知唔知我咁嘅節奏要佢啊？佢仲好意思咁同我，下次咧我哋去邊度係旅行我寧願啊，我同你3個去，都唔撚想同佢去啊，都黐黐地。要3條蛋散，唔係2條蛋散，乜撚都唔撚做嘅。講一樣神奇嘢俾你聽。上個兩個禮拜去咗